淨淨清潔湯。要對付爹哋，就要煲花花笑聲靚靚湯，係花花笑聲靚靚湯啊！好，等我睇下要用乜嘢材料先。首先要有個煲，湯煲一個有啦，跟住就要有水。哎呀，水向低流，水向低流，濕鬼晒咯！好，跟住咧就要有小朋友嘅笑聲4個。邊度有小朋友啊？哎呀，係我，有你哋幫手咪得咯！嗱，我過嚟收集啊嚇！哎呀，大聲啲啦，小朋友嘅笑聲4個啊！1個，後邊大聲啲啊嚇！2個，好，中間嘅要好瘋狂嘅嚇！3個，好，到最上邊要最大聲嘅。係啊，4個已經集齊咗啦，唔該晒你哋啊！你哋真係好幫手啊！好，等我快啲放落煲湯度先啊！哎呀，死人咩咁大聲嘅？好啦，唔該晒你哋啊！我已經集齊咗小朋友嘅笑聲4個啦。等我再睇下，仲有啲乜嘢要落去先嚇？哎喲，跟住就要有花花5朵，花，我有辦法。沙哩隆衝，沙哩隆衝，5朵花快出來！話俾我知啊！5朵花花已經集齊咗，搞掂晒。等我再睇下，仲爭啲乜嘢先？最後要有巫婆靚靚嘅祝福，係巫婆靚靚嘅祝福。哎呀！最後要有巫婆靚靚嘅祝福。弊家伙啦！弊家伙啦！弊家伙啦！巫婆靚靚喺好耐之前已經唔見咗㗎啦！哎呀，咁點算啊？我點樣可以揾到巫婆靚靚啊？哎呀，弊家伙啦，祝福唔到煲湯！哎呀，咪住先，我做咩咁怯咧？其實只要我問魔鏡咪得咯，因為魔鏡佢係乜都知㗎。魔鏡啊魔鏡，我而家嚟揾你啊！你要話俾我知，巫婆靚靚而家佢喺邊啊？你自己啦。睇住先，我叫 Goody 喎，我唔係巫婆靚靚啊！唔緊要，只要問魔鏡得㗎啦。魔鏡啊 ，Mirror XP，Mirror XP， 八卦消息乜都知。魔鏡，巫婆靚靚，而家佢喺邊度啊？哦，原來你揾我魔鏡
出嚟，就係想問咩話？巫婆靚靚佢喺邊啊？哦，巫婆靚靚喺好耐之前已經被啤，點解唔喐得嘅？哎呀，我知啦，一定係爹哋放啲病毒入去魔鏡入邊啊！魔鏡，你快啲消毒啦！咁你有冇滴露啊？我冇滴露喎。啊，你試下用金寶綠水啊！金寶綠水，認住呢個鐘，清潔好輕鬆。真係好輕鬆喎！好啦，等我話俾你聽啦。巫婆靚靚喺好耐之前已經俾爹哋捉咗，仲將佢困咗喺一個水晶球裏邊。你而家要做嘅就係要揾一個聰明伶俐嘅細路仔，佢叫做毛毛。不過佢啱啱入咗嚟法術世界，而且仲俾爹哋捉咗。你而家要做嘅就係要即刻揾到呢一個細路，一齊去揾巫婆靚靚，咁你就可以救翻呢度我哋跟呢度呢個好大仲衰過頭先嘅哦。你支綠水係咪過咗期啫嚇？咁我又唔知啊！我而家全身都係病毒，不如等我去變靚啲，推下淋巴排毒先。好啦，魔鏡佢話，只要我揾到一個口齒伶俐嘅細路，佢個名叫做毛毛，咁我就可以揾到巫婆靚靚噶啦。好啦，即刻出發！毛毛啊毛毛，我嚟救你啊毛毛，救到你我就可以救到巫婆靚靚，我就可以對付爹哋啦！毛毛，我嚟救你啊！出門口之前記住要熄火啊！毛毛，我嚟救你啊！我叫做小白兔蹦蹦啊！第一次見面，我帶咗禮物送俾大家嘅，你哋唔好客氣啦，嚟啦嚟啦，一齊分享啦！哇！太好啦！係啊！係啊！唔好搶啦！
我都係咁樣㗎。其實我都有缺點㗎，我發脾氣嗰陣時會咬爛晒啲嘢㗎。我嗰成日鬧話唔肯瞓咧，所以我隻眼啊咪紅晒咯。哎呀，原來我哋啲小白兔都幾多缺點㗎喎。咪住咪住，你哋講咗缺點，你哋提醒咗我啦。哎呀 ，Goody 叫我幫佢手做一樣嘢，我唔記得咗做啊！哎呀，弊家伙啦，弊家伙啦！唔好喊住先啦，蹦蹦，發生咩事啊？成件事係咁樣㗎。咁多位小朋友啊，我想問下你哋 ，Goody 係咪去咗救毛毛啊？係啊，咁仲爭一樣嘢先至救到毛毛㗎。呢一樣嘢就係咁多位小朋友嘅缺點啦。原來你哋嘅缺點咧係可以對付嗰個黑人憎嘅 Betty 㗎。你哋想唔想幫 Goody 手啊？太好啦，太好啦！咁你哋有冇將啲缺點咧寫咗落張紅色嘅紙質上面啊？可唔可以攞出嚟養下佢啊？攞出嚟啦！好多啊！係喎，真係好多喎！哎呀，弊家伙啦，霎時之間咁多，得嗰隻兔仔點落嚟收集啊？唔使驚喎，有我哋喺度嘛，蹦蹦。哇，係喎！哎呀，咁唔該晒你哋啦！事不宜遲啦，要爭取時間啦，咁你即刻出發！唔該晒你哋幫我收集啊！唔該晒你啊！咁要快手啲啦！好啦，你哋唔使走出嚟㗎，你哋將啲缺點紙咧由中間傳晒喺呢一邊，你哋咧就傳喺呢邊，你哋都係傳出嚟喎，上邊都係喎，傳去左邊同埋右邊就得㗎啦。上邊咧有個姐姐同你哋收集㗎，佢好靚女㗎。哎呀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攞多啲出嚟啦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傳出嚟啦，傳出嚟啦！係啊，上邊都要傳嘅喎，你哋傳出嚟啦，係啊，快嚟啦！哎呀，快啲啦！快啲啦，人人有關嘅，快啲啦！嚟啦，嚟啦，嚟啦！快啲上嚟啦，上嚟啦！哎呀，嗰度係啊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啊！係啊，俾多一張啊，係啊，冇錯。哎呀，辛苦晒你哋啊！好啦，上嚟啦，唔該你哋啊！哎呀，話睇呢度幾多先？哇！呢度有好多喎，你哋咧上嚟啦，上嚟啦！哎呀，唔緊要啊，辛苦晒大家。嚟啦嚟啦，哇好多！哇好多！哇好多多！哇真係好多！哇有好多啊！哎呀，唔該晒咁多位小朋友啊，我哋俾啲掌聲自己先，好耶！哎呀，亦都多謝咁多位小朋友幫手喎。唔使客氣，蹦蹦。有你哋幫我，真係慳翻好多時間㗎。啊，既然慳咗咁多時間，不如睇下你哋有咩缺點咯。唔緊要啦，大家分享下啊嘛。嚟啦，唔會阻好多時間嘅，睇下先。我的缺點是發脾氣。係啊，發脾氣唔好㗎，係啊。睇下呢張先。我的缺點是懶惰。係啊，唔得㗎，懶惰要勤力啲喎。我的缺點是食飯食得慢。咁啊係啊，凍咗唔好食㗎啦。聽陣先。我的缺點是每次做功課，做乜寫下唔寫嘅？咁都有㗎。哇！呢張好多，好長啊。我的缺點是當媽媽罵我時，我用眼睛瞪着媽媽。好犀利啊！哎呀，有咁多真係啱晒啦。我諗 Goody 咧一定好開心啊！唔單止啊，連 Betty 都一樣咁開心啊！點解啲氣氛會唔同咗嘅？陰風陣陣喎，有啲唔好喎。你一隻二隻俾我呃晒啦，你哋冚唪唥都俾我呃晒啦。其實我係 Betty 嚟嘅，知驚你。Betty，你唔係蹦蹦咩？做乜嚟蹦蹦？等我送啲嘢俾你嘆下啦。佢都有咬我啊！因為呢啲就係專咬兔仔嘅兔仔虱啦。發生咩事啊？蹦蹦！做乜
喺度崩砰，一隻俾激死啊！翻去沖涼諗清楚啦，仲唔走？究竟發生咩事㗎？蹦蹦！真係激死人！咁蠢都有㗎，唔好做兔仔啦，做豬扒啦！頭先我爹哋咪講過，仲爭用材料嘅，呢啲材料就係你哋啲缺點啦。哇！呢度成斤重，都夠晒我煲湯嘅。多謝晒咁多位咯喎！哎呀，做乜認晒咁樣嘅？你哋好唔開心啊？係咪啊？你哋咪好憎我啊？係唔係啊？唔好咁樣啦，因為你哋越唔開心，越憎我嘅話，我就越開心啊！喂喂，送啲嘢俾你睇下，小白兔啊，蹦蹦跳啊嗱！哎呀，呢個咩事實在太可惡啦，太可惡啦！哎呀，你哋唔好傷心啊，冷靜啲，唔好傷心。其實小朋友就話啫，大朋友都俾佢呃咗喎，係咪啊？哎呀，我明白你哋嘅心情㗎，因為諗翻轉頭，我以前都俾佢整蠱過㗎。哎呀，激氣啊！我諗到啦，不如咁啦，我而家即刻幫你哋去對付爹哋，我跟住佢，好唔好？好，我而家即刻跟住佢，佢就喺嗰邊嘅啫，快啲啦！你知唔知我做緊乜嘢啊？我好怯啊！等陣間，如果我要你哋幫忙，你哋會唔會幫我啊？真係會！多謝你哋啊！我聽到你哋咁樣講咧，我啲信心咧翻晒嚟啊！我翻晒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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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！唔好意思啊，掛住開心得滯咧，我要跟住爹哋啊！我而家即刻就去！係啊，喺嗰邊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，睇住先。但我跟住爹哋之後咁啊點啊？哎呀，夠毛毛啊，差啲唔記得咗啊！我要快啲，睇住先。有啲好臭嘅臭味喺呢邊傳過嚟㗎。哎呀，我知啦，一定係爹哋喺嗰邊搞震啊！我而家即刻去跟住佢啦，我而家好快就去㗎啦。快啲咯，我仲講嘅。好，你哋放心，我而家即刻跟住爹哋，唔好走啊！哇！正所謂遲唔會遲，早唔會早，喘一聲就翻到嚟古堡。誒，咪住，有啲唔妥啊！呢度咁臭嘅，喂唔好喎，真係好臭喎！咩啊？我踩嘢？冇踩嘢啊？咩啊？啊，我知啊，細路係咪喺度放臭屁啊？唔係，我放自己知噶嘛。誒，我醒起啊，我知啲臭味喺邊度傳嚟嘅啦。原來所有嘅臭味都嚟自我呢一煲蝎子毒蛇炒餾湯。冇咁多，打開個煲具睇下先。哇！喂，一臭到公鼻啊！好啦，呢個時候將啲缺點抌埋落煲兜度煮啦。你哋話好唔好啊？咩啊？好定唔好啊？喂，個個都話唔好啊，係咁好難做㗎喎。